等等。8797，再等我一陣，因為我比較蠢，大家千祈唔好走。不關注。等我一陣。搞掂。唔可以。死啦！我今次啊，弊啦，真係啊，重新嚟一次。你哋千祈要等我，係，因為我喺度做一件好嚴肅嘅事。如果有俾心套套，最好送俾我先。我依家睇下抖音，你哋有冇關注我先？好驚！哇塞，多謝你哋關注我。但係呢，我唔得閒啊！我都話講暫停㗎啦。我點 PK 啊！我而家唔得閒啊！我都話暫停㗎啦，你哋就話冇走啊，肯定係去做乜嘢啊咁。我而家重新嚟過。熟人啊！笑死啦！我冇30歲嘅熟人，sorry。肯定唔係啦，周星星打死你啊！亂講嘢。等下。我真係要，我話畀你哋知，我真係要暫停啦！你哋成日喺度嘈，搞得我忍唔住睇你哋嘅評論區。多謝，多謝。
耶！搞掂晒，犀利犀利。唉，真係攰死我啦！我以後都唔想咁攰啊！歡迎大家，多謝大家嘅關注，所有人立即關注我，仲有點讚我嘅新作品，唔怪你哋㗎，多謝你哋，有你哋真好。唔怪你哋啊，有你真好啊，真係啊！開心搞掂，支持炒老闆 ，no 唔得㗎，傻嘅咩？炒雞蛋係冇問題，但係炒呢個係絕對唔得嘅。歡迎星星，我已經望完啦，我返嚟咗啦。你哋立即關注我嘅，可以關注我。但係呢，我話畀你哋知，如果因為其實有一個節日快到啦，你哋知道係咩節日嘛？應該好多人唔記得咗。等下剩低8個人都冇，唔係，你又猜啦，肯定唔係呢個啊嘛。你哋猜咩時間到咗？終於有一個人記得啦。你知道我喺度做咩？咁你話畀我知我做咩啦？群情夢。終於有一個人記得我啦。因為我覺得你哋都有啲人嘅話睇耐咗之後，有啲人睇耐之後就唔記得我啦，都唔理我。但係好多謝記住我嘅人。真係慢慢之後唔理我嘅，我會覺得有少少唔開心，可能係因為唔係好適應吧。打 PK 得，但係如果我輸咗點算啊？打 PK，唉。但係呢，聽日有咩驚喜呢？咁聽日有咩驚喜啊？除咗呢一人一個小心心，你對我太狠啦！話我越食越大隻，我幾時有好大隻喎？80幾斤仲話我大隻，唉，太衰啦！歡迎大家出征啊，幫助我，過客你點解唔理我啊？過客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你應該就係唔記得啦。歡迎小明同學，小明太咳啦！你先見過真人啊！啦啦啦啦啦，葉尚樂成日都喺度亂大節奏，打死你啊！你睇下，好肥咩？越食越大隻。邊個人咁樣講嘢啊？嗨，
我好似你前任，似啫嘛。唔企起身啦，因為我着條校服褲好醜樣。唔得，好肉酸我今日條裙，真係好肉酸啊！仲叫我企起身，你哋一個俾心肚肚都唔俾我，你仲要求我企起身？多謝大家嘅關注，但係真係今日真係太樣衰啦，我都係冇企起身啦。唔得，送我熱氣球我唔信。HOO 你哋好，我話畀你知，反正到咗聽日有時候你哋唔理我，我肯定哭畀你哋睇。我喺度講緊白話咯。好耐冇見啦，好掛住你嘅熱氣球啊！OO OO。所以你哋聽日有咩表示啊？可以送禮物，又可以畀啲小驚喜我咯。但係只限聽日。不過你哋都唔記得啦。L，你講咩嘢嚟㗎？呢條仔仲加衰，你講我係廣西嘅。多謝你哋。Hello，歡迎 Happy 都冇送我墨鏡啦，依家倒計時，睇睇邊個送我俾心肚肚俾我先。我就係要發夢，我要俾心肚肚。冇問題。係啊，我要發夢啊，咁點啊？最後倒計時10秒，我要落播啦。H 係啊，就差你一個。我眯埋咯。都係小心心一個。一個。我不玩了。阿友，你仲要評論我，討厭你。俾心肚肚都冇，仲話火箭，我先唔信你啦！嗰個 L，雖然你23級，唔信。歡迎 MU 哥哥，MU 哥哥最好。我唔信你哋隨便。全部都係假嘅。唉，你哋仲不如冇喺度，個個都喺度搗亂。
你哋仲不如冇喺度啦，好嗎？個個都喺度搗亂。而且我真係要錄播啦，多謝你哋關注，多謝你哋。歡迎呢個一路同行陽光導影，你哋好。你哋仲不如冇入嚟。歡迎大家。真嘅咩？我放煙花啊？唔信。我需要祝福，仲有一個紅包。但係我話畀你哋知，我手機都冇電啦。你哋嚟唔嚟我直播間？係，仲係一件事。但係我手機呢，今晚12點上嚟，但係我怕我12點之後你哋全部瞓晒覺呢。因為我依家手機冇咗電，因為我手機冇咗電之後，我等可能直接錄播。我雙眼識唔識放電？但係都冇電到你哋啊！一個都冇俾電到吧？ 12點，等到幾時喎？因為我手機太卡啦，冇電嘅話，真係你哋睇得都唔好吧。而且我眯埋眼咯，都冇俾心套套，仲有咩意思喎？仲話想留住我？Hello，歡迎大家。人全部又話放飛機大炮。OK，我要同你哋講拜拜啦，因為你哋都唔講嘢。拜拜。我唔信你哋入嚟。我唔信你哋會入嚟嘅。AY 你哋好。拜拜，期待。拜拜。